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my，今日喺多倫多帶你哋去飲一個中式嘅下午茶，叫做龍珠匯。呢個下午茶係大概42蚊一位，包埋一個招牌嘅茶。仲有佢一個 summer 嘅 signature 嘅飲品 menu， 你哋可以 order 嘅。喺呢個下午茶餐，你哋可以選擇 main course， 可以有3道菜，其他嗰啲可以任食嘅。仲有包埋喺出邊嗰個 lunch buffet， 你都可以隨時出去攞都得。不過實在太多嘢食啊，我都冇喺出邊攞，但係會俾你睇下啦。你睇下出邊嗰個 lunch buffet 幾多嘢食？呢個下午茶餐實在太多選擇啦，唔敢叫咁多，費事嘥啦。呢個龍蝦小籠包，呢個係油甘魚。和風擔擔烏冬麵，仲有 crab cake 嘅 Benedict， 五味鴨，睇下幾多嘢食。手卷，仲有豬頸肉添。呢個係一個 dessert 嘅 tray。睇下幾多甜品，甜品都係任叫㗎。試下呢個毛筆酥，點下啲芝麻醬，個味道其實都係怪怪地。呢個係芒果糯米飯。好啦，今日嘅 afternoon tea 介紹完畢啦。